你好，我係 Cynthia。今日呢條片嘅主題係關於頭髮啦。咁我之前咧同大家分享過咧，我駁長咗啲頭髮嘅後續嘅片咧，一直都係用長頭髮嘅造型咧同大家見面噶啦。呢幾個月咧，其實喺 IG 咧都有不停收到大家關於頭髮嘅一啲問題啦。今條片咧我就集合咗駁髮啦，甚至係一啲頭髮護理啊、造型啊嘅問題，同埋一啲我自己私心用緊嘅 product 啦，咁一次過分享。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集中喺呢條片入邊睇晒所有關於頭髮嘅嘢啦。關於駁髮咧，我有整理過一次，睇過一次大家問我嘅問題啦。咁最多人問咧就係難唔難打理啊？呢個咧都無可厚非，整上去就容易啦。但係咧你要每日同佢相處噶嘛，如果佢好難搞嘅話咧，一定會好後悔嘅。咁但係見我整咗咁耐就知道咧，一啲都唔難打理啊，就係要睇下你用邊一種駁髮啦，喺邊一度整，我諗都係好大嘅關鍵。因為其實我今次喺香港駁呢個頭髮之前咧，我係同 Ida 咧喺日本有試過另一種駁髮，嗰一種嘅接駁方法咧就係假嘅嗰塊頭髮上面係有嚿膠，就用一個熱力啦溶咗嗰嚿膠啦，就黐住你本身嘅頭髮，咁就會成個頭咧都係黐晒嗰一片片膠噶啦，然後啲頭髮咧都係片狀嘅，即係一排一排咁樣貼上你自己本身啲頭髮。咁但係我今次做呢一個駁髮咧就唔係咁樣啦，佢就將你嘅頭分晒 section 啦，然後拎咗一細束一細束一細束嘅頭髮出嚟，咁就用一條黑色嘅類似橡筋嘅物體啦，將你嘅真頭髮嗰一束仔同埋嗰一束仔駁髮咧綁埋一齊，咁就成個頭咧綁咗好多束好多束咁樣。呢個接駁方法啦，對比起上一次日本嗰隻溶膠嘅接駁方法咧，佢優點就係咧佢會舒服好多啦，佢亦都唔係好焗噶，即係如果你咁樣撥開啲頭髮仔細睇咧，你當然係會睇到一束一束一束咁樣啦。咁但係你頭髮放落嚟啦，大部分嘅時間咧完全隱形咯，唔會睇到嗰啲接駁位噶。同埋咧上一次佢有一塊膠咧，即係好似鋪啲屋頂嗰啲一塊一塊瓦磚咁樣咧，咁變咗你要反起啲瓦磚咧，你就好明顯會見到佢哋啦，同埋好明顯會有個拉扯感嘅。咁但係呢一隻因為佢係一束一束一束，其實都唔建議咧紮一啲高嘅馬尾嘅，因為始終會拉扯到佢哋啊嘛。咁但係咧我都有少少唔聽話㗎，我有照咁樣紮啦，我甚至係有用爪夾，你都唔會好明顯見到一層層膠。因為之前咧我同 OEM 咪去打網球影咗輯相嘅，咁嗰輯相我就係紮高嘅馬尾㗎嘛，你見到出到嚟咧都係十分之自然㗎。我諗大家最 concern 嗰樣嘢咧，應該就係洗頭接駁位到底會唔會好阻礙，會唔會令你掂唔到個頭皮洗唔乾淨咧？呢個都係大家最大嘅疑問咯。如果係用上一次咧，即係溶咗一塊膠嗰種駁髮咧，的確你手指要攝入個頭皮係有難度啊，同埋你係好難逆向咁樣反起啲頭髮去洗啊嘛，真係比較難洗得乾淨啲頭皮嘅。但係呢一個咧，因為佢係好細束分 section 去接駁住嘅，其實你啲水啊、啲洗頭水啊滲入你嘅頭皮咧係冇咁困難咯，插入去咧啲手指係絕對掂到你嘅頭皮，同埋可以做到個按摩嘅。咁你啱啱頭嗰一兩個星期駁咧，佢係最貼近你個髮根噶嘛。咁如果一開始你係有少少唔習慣嘅，你都可以用一啲洗髮梳去幫手咯。即係按落個頭皮嗰度咧，真係好舒服啊！我覺得唔係洗頭嘅時候咧都可以咁樣按下咯。如果你係一直都係短頭髮啦，咁你突然間駁咗一個長髮落去咧，嗰個髮量係一定會多咗同埋重咗嘅，咁所以你第一次洗頭咧都會有少少衝擊感，個頭咁重嘅。第二個最多人問嘅問題咧，就係會唔會甩多咗頭髮？大家都好驚搞咁多嘢咧，傷害咗個頭皮健康啊，或者令到自己本身真嘅頭髮再差咗，咁就得不償失啦嘛。你駁咗頭髮之後咧，嗰個髮量咧始終係會多咗好多啊。咁呢個係駁髮嘅一個優點啦，亦都係一個大家 concern 嘅問題嚟嘅。就算你冇任何駁髮啦，你梳頭咧都會有天然嘅代謝噶嘛。每個人每日咧其實都會甩一定數量嘅頭髮。咁因為嗰條小橡筋咧，佢係綁住咗你嘅假髮再加真髮噶嘛。咁所以咧，你嗰啲真頭髮自然代謝脫落咗嘅時候咧，佢仍然係會黐住你個頭噶。咁變
變咗到你拆嘅時候咧，嗰啲本身已經係你1個月前甩咗嘅頭髮咧，佢會跟埋嗰啲頭髮一齊拆咗咯。對比之下，你就會覺得個頭真係薄咗咯。咁但係有一樣嘢係無可否定嘅，就係因為你始終係咁樣綁住佢哋咧，嗰個髮根同埋嗰個頭皮咧感受嘅重量係一定比你完全冇駁任何嘢大咗咯。咁呢個又引申到另一個問題啦，駁髮係可以維持幾耐？我可唔可以一直咁樣駁落去呢？的確咧，我之前有一個朋友咧係駁咗之後咧，完全冇拆過啲頭髮，長咗就剪咗佢咁樣嘅程度啦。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做唔到呢樣嘢咧，係因為我有染頭髮啦。咁生出嚟黑色係布甸頭，我之前咧就有問過髮型師啦，我可唔可以淨係染咗頭頂嘅頭髮，或者成個頭染一次，唔拆咗啲駁髮 keep 住佢哋喺度呢？原來咧係唔得㗎，始終有啲接駁位，染出嚟成個色會唔均勻咯。咁所以如果你要 match 翻成個髮色嘅話咧，嗰個做法就係要你拆晒啲駁髮，染咗你自己個頭，然後再 match 翻一個啱嘅駁髮落去咯。咁你話啊，我其實本身係冇染髮㗎，我啲頭髮係天然嘅自然黑色嘅啫。咁如果咁嘅情況，我駁髮又可以 keep 幾耐呢？問翻salon 嗰邊嘅建議啦，其實佢哋就話最多都係2-3個月左右，因為你接駁嘅位咧緊貼住你嘅髮根㗎嘛。咁啲頭髮越生越長，越生越長咧，咁嗰啲接駁嘅位其實係有機會會突咗出嚟咯。我頭先所講啦，你代謝咗你頭髮咧，佢會繼續綁咗喺嗰個位㗎嘛。咁你又生啲新嘅頭髮出嚟喎，成個頭就會有種欠缺打理嘅感覺。亦都有其他觀眾咧，有問到我一啲關於脫髮啊、生髮嘅問題，咁我都好想推薦大家一樣嘢啦，係我最近都有好勤力用啦。我係俾 IDA 其實俾佢燒到我咧，係真係覺得一定要及早開始用啊！就係呢一個啦，佢係呢個 Current Body 嘅一個生髮帽啊。之前我都有用佢哋其他嘅機啦，咁就係照塊面啊、頸啊嗰啲，我應該有其他片咧都有 share 過嘅，咁我就一直未試佢哋呢一個帽啦。咁就係 IDA 有呢部機先㗎，佢係勁勤力咁樣持續用咗半年咯。跟住咧，我睇到佢個效果咧，真係好明顯啊，係完全冇任何 P 圖。佢最 concern 就係呢一個髮際線嘅位置啦，而我自己最 concern 嗰位咧就係中間頭頂呢一個分界位啊。因為咧，我成日都即係拍嘢啊、影相嗰啲咧，會有啲頂光㗎嘛，即係啲光喺呢度射落嚟，或者有時你中午時間出街咧，個太陽喺頭頂射落嚟，咁你就會覺得呢個位咧係明顯光禿禿咁樣咯，係分咗個紅海出嚟啊！同埋咧，我細個係做過一樣極度白痴嘅嘢，令到我係特別在意呢個位啊！我話俾你聽係咩？而家老公坐我對面，我都冇同佢講過呢樣嘢啊！真係好白痴啊！我細個嘅時候咧，因為我又好追求啲頭髮即係整齊啊、貼服啊，我就好唔中意呢度有啲頭髮豎起，跟住咧我攞個鉗咧逐條掹晒呢度飛起佢頭髮啊！我真係好後悔，我而家大個咗咧先知咧呢度啲頭髮幾珍貴咯，同埋啲頭髮咧俾你咁樣掹咧，其實個毛囊掹下掹下係會壞死咗，唔再生出嚟㗎。咁我而家用咗 Current Body 呢個生髮帽一段時間啦，我覺得係真係有密咗啲，同埋我係見到有啲頭髮咧短短地咁樣生出嚟咯。我最近影有一輯相係覺得都幾明顯有分別，即係有時咧，我覺得個頭頂個紅海太大咧，我會特登調暗啲呢一個位嘅光暗嘅。咁但係嗰輯相我係完全唔使調光咧，呢個位咧都係冇紅海咯，同埋咧即係佢唔係搽任何嘢，你個頭係唔會濕㗎，佢只係照燈嘅原理，所以係完全冇阻礙你任何嘅 schedule 咯，你係任何時間都可以用佢嘅，咁好方便。我都有俾我老公用，你知啦，男人咧係好 care 啲頭髮嘅濃密程度啊嘛，其實你一部喺度咧，你成家人都可以用咯，就咁戴落去啫嘛，佢亦都完全唔會影響到你嘅五官㗎，咁所以你戴住嚟化妝啊、食飯啊，即係睇電視做任何嘢都可以咯。我自己最近有個即係好中意嘅 routine 啦，因為每日起身我都會吸塵嘅，咁我就喺朝早起身吸塵嗰大約10分鐘嘅時間戴住佢咯。咁佢入邊咧呢度咪有個 earphone 嘅，真係可以連到藍牙嘅 earphone 嚟嘅。咁我就會喺電話度撳一啲朝頭早嗰啲 meditation 10分鐘嚟聽，咁就一路聽住，一路照住，一路吸住塵，咁屋企又乾淨咗，你嘅心靈咧又治癒咗，然後你個頭髮又會生多咗，真係一舉三得啊！一個好好嘅
朝頭早嘅 routine 咯。呢個位就係佢個叉電位，就係 Type C 叉電嘅，咁就非常之方便咯。咁佢個帽咧係 one size 噶嘛，咁但係咧佢呢個耳機嗰個位咧係可以咁樣褪上褪落噶，咁你就可以 fit 到唔同嘅頭嘅大細咯。入邊有啲好似八爪魚嘅啜啜咁樣吸實個頭嘅，所以我戴住佢咧四圍活動咧，佢都唔會歪咗或者甩出嚟。咁我俾大家睇一睇佢嗰個燈啦，着咗呢粒掣就會自動幫你計10分鐘嘅 treatment 啦，同埋會連咗你嗰個藍牙噶啦。咁你第一次就要做一個 connect 咯。佢通過美國 FDA 認可啦，有120個醫療級嘅 LED 紅光燈泡噶，加強頭髮毛細血管嘅循環啦，令養分氧氣更加容易達到毛囊，令毛囊更加健康強健。咁你嘅髮絲咧都會更加強韌有彈性，同時咧可以降低過度甩頭髮嘅問題，令到頭髮嘅厚度啦都會增加翻，促進新頭髮生長。脫髮嘅早期開始用 LED 嘅光療去照射你嘅頭皮啦，可以刺激頭髮嘅毛囊活化啦，預防脫髮，同時咧促進頭皮回復健康嘅狀態。有啲人解決脫髮或者一啲頭髮生長嘅問題咧，可能會用一啲激進啲嘅方法，例如微針啊、頭髮毛囊嘅移植啊，甚至再極端少少。光療就係一個相對上溫和好多啦、安全啦同埋有效嘅方法咯，同埋都有臨床證實啦，完成一個16星期嘅紅光 treatment 之後咧，你嘅髮量咧係可以增加33% 噶。就算呢一刻你冇呢個脫髮嘅困擾或者問題啦，其實你都可以做呢個 treatment 咧去預防翻脫髮嘅問題啦，同埋咧改善你頭髮水油平衡嘅問題。有啲人頭髮咪好容易好笠啊，出好多油嘅，做呢個 treatment 咧，其實都可以改善成個頭皮嘅健康咯。咁就可以當係一個純粹嘅頭皮健康嘅保養咯。同埋我哋女仔咧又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啦，即係懷孕之後又會面對一啲脫髮嘅問題。今日冇呢個問題，你將來嘅自己都可以用到，你屋企人又可以用到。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真係好值得咯。同埋最近咧佢係做緊全年最抵嘅，有個8折嘅優惠啦。咁就唔淨止呢一個 Current Body 嘅生髮帽啦，佢仲有其他嘅 product， 即係塊面啊，之前講過照頸啊嗰啲咧都可以用到呢個8折。有需要嘅話又可以睇翻下邊 info box 咧，我會俾資料大家嘅。跟住繼續講翻駁髮嗰個問題先，因為咧都有好多人問會唔會好明顯有兩截嗰個感覺。咁我本身咧自己嘅頭髮嘅長度咧就係嚟到呢度啦，咁我駁髮嘅長度咧就喺下邊。其實有兩個好關鍵嘅重點啦，第一就係髮質嘅問題，第二就係顏色嘅問題啦。本身自己嘅頭髮咧都係有微微攣噶嘛，而駁落去嘅頭髮咧佢係真係好順直好滑。如果你本身嘅髮質差距好大嘅話咧，咁你就點都係會見到有兩層。第二個問題就係顏色啦，即係如果你本身頭髮係啡色嘅，咁你駁啲黑色落去，咁梗係會好明顯有兩截啦，係咪？咁但係自然嘅黑色都有好多種噶嘛，咁到底 match 唔 match 得翻佢駁落去嗰啲咧，都係唔使擔心，因為佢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嘅頭髮去揀嘅，同埋有好多觀眾咧駁完之後咧都有 DM 翻同我講話，真係好好啊，完全個顏色係 match 晒，完全冇問題咯。咁好似我咁樣啦，即係成日會做頭髮造型嘅人，又有染髮嘅話咧，可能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啲頭髮咧會好容易甩色啊，洗得多甩色啦，或者造型夾得多會甩色嘅情況。我本身頭髮嗰個 base 已經係冇一啲漂過嘅頭髮啦，但我天生嘅頭髮咧就好易甩色。我呢度有一個駁髮嘅揀顏色同埋染髮嘅 tips 俾大家啦，就係你本身嘅頭髮咧係要俾你駁落去嘅頭髮咧染深1至2度嘅。我俾大家嘅 reference 咧就係我染嘅時候咧係染4號嘅顏色啦，駁落去嘅頭髮嘅顏色咧就係6A 咯。咁如果大家同我去翻同一間駁嘅話咧，都可以參考下。咁講咗咁耐，我都未講駁髮嗰間 salon 嘅資料啦。咁佢就喺銅鑼灣，我會將個地址啦、佢哋個名啦，同埋佢哋 WhatsApp 咧擺翻喺 info box。咁仲有個問題就係話，如果本身我嘅頭髮係好厚，我髮量好多，我適唔適合駁頭髮咧？因為其實咧你駁嗰個頭髮嗰一束束嘅數量咧，都係每個人又唔一樣嘅。我本身嗰個髮量咧都係多啲，所以我就係駁160條。係點樣計嗰個錢咧？就係120條之後逐條去計嘅。佢有2個唔同嘅長度啦，咁就係有18寸啦，同埋22寸。咁我而家駁緊呢個就係18寸咯。我本身個身高係156cm 啦，唔係好高嘅女仔啦。咁我覺得18寸其實都好夠咯。又或者如果本身你係短頭髮變成長頭
頭髮嘅話咧，都試咗18寸先會比較好嘅。後期駁落去，即係你120條之後加幾多條咧，咁就係會跟翻你嗰個髮量去計算咯。同埋如果你本身髮量係好多嘅話咧，你都可以即係 WhatsApp 問翻佢哋。咁如果你本身紮頭髮已經好大束，再加埋咧，可能真係好誇張咯。跟住呢一個問題就話自己拆嗰啲薄髮有冇困難呢？我對上一次喺日本薄嗰隻溶膠嗰一隻呢，咁 Ida 就有同我講過呢，嗰種薄髮係可以自己用油去卸嘅。我覺得自己卸嗰一隻呢，都勉強叫做做得到啦。但係呢一隻呢，因為佢逐速用個橡筋綁噶嘛，即係好多個裂喺度呢，你係自己解唔到咯。我相信師傅手勢好好咯，拆嘅過程唔會話扯到好痛，大部分嘅頭髮都係好順利咁樣拆除咯。呢個問題就話薄髮有冇話薄幾耐要休息，其實就冇特別規定幾耐要休息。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嘅話，就應該係因人而異咯。我都會俾佢休息下嘅，可能過埋聖誕。好之後咧，就翻去我嘅頭髮，咩都未搞，咩都未夾，淨係洗完吹乾咗嘅狀態啦。我甚至係連護髮素都完全冇用嘅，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嗰個風筒先。因為咧，我本身自己嘅頭髮咧，你見到啲劉海可能會睇得出咧，係有少少天然攣噶。如果你就咁用風筒吹乾咧，天然嘅頭髮咧係會有少少炸毛嘅情況嘅。就算你拉到幾直都好啦，咁啲頭髮出到街咧都會有少少炸毛。但係咧，我而家用緊嘅風筒咧，我覺得都解決到呢個問題嘅。咁首先就講咗呢個 Dyson 先啦。最近咧我就買咗個新嘅風筒啦。咁但係用嗰個風筒之前咧，一直都係用 Dyson 嘅。佢咧坦白講，如果你係完全冇搽任何嘢啦，亦都冇加風嘴就咁吹嘅情況之下咧，係會炸毛。因為我啲薄髮係好柔順噶嘛，就會有嗰個髮質上嘅分別咯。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好彩佢 Dyson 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配件嘅。咁我就有用佢呢一個咁樣嘅形狀嘅風嘴啦，專貨一啲好容易毛躁啊、炸毛啊、有少少天然攣嘅髮質。上一代咧係冇呢啲齒梳嘅，咁而家呢一個應該係最 update 嘅版本。如果同我一樣髮質嘅話咧，呢一個組合咧真係好幫到手嘅。咁你加咗呢嚿嘢咧，佢啲風會沿住佢風嘴咁樣出嚟噶嘛，咁個氣流啊同埋嗰啲風係集中啲細範圍啲咧，我覺得大約吹到6-7成乾咧，先用呢個就會係最快捷咯。如果大家有睇福岡嗰個行李開箱片咧，應該會知日本嘅名物啊，日本女仔嘅愛牌啦。我本身咧就係因為 Ida 買咗佢哋嘅扁嗰把梳啦，咁我係跟買咗呢把梳咧，同埋再買咗一個大嘅深深呢個版本嘅。呢一把扁嘅梳咧，其實梳好長嘅頭髮咧，大範圍嘅話咧冇乜特別，即係佢幫我咧整理一啲小範圍啊、劉海啊嗰啲係真係好好嘅。你見到咧咁樣梳幾下咧，係真係柔順又有光澤又冇靜電咯。for 呢啲大把嘅頭髮咧，買呢一個會比較好啲。同埋如果同我一樣有薄髮嘅話咧，我都好推薦買呢把梳嘅。啲齒梳咧，你睇到佢係有長有短，有長有短。呢個好處係咩咧？就因為你薄髮嘅時候咧，佢係有一個綁咗裂喺度噶嘛。咁如果你用齒梳全部係一致長度嘅梳咧，梳到呢啲位係會有少少卡到佢哋嘅。咁但係好神奇地咧，只要嗰個齒梳係有長短咧，就完全冇呢個問題噶咯。如果大家冇話特別薄髮啊嗰啲咧，我又覺得唔係話一定要去買呢一個嘅，因為我冇記錯都要100幾蚊一嚿嘅呢個梳。咁我就係因為買咗呢兩個梳啦，同埋俾我身邊好中意日本嘅朋友分途咗啦，再加埋我上次去福岡咧，嗰個酒店咧咁啱係用呢一隻風筒，咁我用過之後咧真係覺得哇好好用喎！呢隻就係貨國際電壓嘅，我覺得日本嗰隻咧係再大風啲咯，再快乾啲。佢有個好大嘅優點啦，本身雖然佢係有跟個風嘴，但係我係冇用到嗰個風嘴，我係就咁吹嘅啫。佢係唔需要任何風嘴咧，都可以吹到頭髮好順直嘅，好神奇。吹完之後完全唔會炸毛咯，即係你見到我本身啲頭髮咧，同駁落去啲頭髮咧冇乜太大差別噶。如果大家屋企本身有 Dyson 嘅話咧，我就覺得唔係一定要特別即係再去買。但係如果冇用緊嘅話，又想入手一支吹頭髮好用嘅風筒咧，我真係強推呢支啊！除咗吹得快乾啦，啲頭髮順唔順嗰樣嘢之外咧，都好想知道佢個聲量噶嘛。我自己覺得兩支係差唔多，透過鏡
鏡頭嘅收音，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吹風嘅時候嘅聲量嘅分別。首先 Dyson 啦，咁 Dyson 呢個咧佢控制都係咁向上推啦。咁佢風速咧有3個揀嘅，呢個已經係最大風啦，好似係冇咁嘈。呢個係2號風速嘅聲，呢個就係1號風速最細風嘅聲咯。佢呢個都有頭皮護理嗰個掣，你可以揀翻。佢知道你好貼近個頭皮嘅時候呢，佢會自動降溫，咁就唔會傷到你個頭皮嘅。呢個就係校風速啦，呢度就係校溫度。我開咗之後都覺得，咦，又真係唔算嘈喎。咁就試埋呢支啦。咁佢係有唔同風速揀嘅。嗱，呢個就係最大風嘅時候嗰個聲咯。咁如果要校風速呢，佢唔係下邊校，佢係喺呢度有2粒掣撳嘅。佢好靚啊！佢吹緊嘅時候漸變閃燈，呢個已經係細風咯。呢個大風。咁佢除咗大細風咧，佢仲有一個 for 保養頭皮同埋 moist 嘅2個模式去揀，都係撳呢度呢2粒掣。佢有3個風速啦，最細我通常吹啲劉海，大風就吹晒成個頭。咁呢個2段嘅風速，我通常都係用到最大風嘅，我好少會用細風咯。同埋佢有呢個咁樣嘅扭嘅摺疊啊嘛，帶去旅行都方便啲嘅。雖然佢係國際電壓啦，咁但係因為佢係本身日本出噶嘛，咁所以咧佢都係呢種扁嘅2腳嘅插頭嚟嘅。咁香港好似係冇官方嘅銷售嘅，咁我係揾日本嘅代購買嘅啫。咁大家如果有朋友去日本或者嚟緊去嘅話呢，都可以喺 Big Camera 嗰啲地方入手一支。咁我新駁咗呢個頭髮呢，大約唔夠1星期啦而家，所以呢，佢都仲係喺一個好順滑嘅狀態。一開頭呢，真係唔需要點樣落護髮素啊剩啊，佢都可以好順，完全唔打棘。咁但係當你駁咗1個月至個半月左右之後呢，始終你洗過好多次啦嘛，平日瞓覺會摩擦到啦，你又可能有其他造型啦，噴咗好多 product 啦，到時就會有少少棘棘地，同埋冇之前咁順咁光澤嘅。因為我對上一次駁髮咧都 keep 咗，我諗2個零月，咁去到後期咧，我就有用一 set conditioner 啦，同埋有個 treatment 咧，我覺得真係好好用，佢亦都幾貴啊，就係呢一 set 啦。咁佢個牌子咧就係 ORIBE。咁佢有好多唔同嘅系列嘅，我就係用深藍色呢一 set。佢長身呢一支啦，咁就係有一個咁樣嘅嘴咧，擠出嚟咧係完全液體，好似水狀。咁就喺你洗完頭啦，咁你揸乾晒所有頭髮啦，然後咧就落呢支水狀嘅 treatment，加咗佢之後咧就再用呢一支啦。佢呢支咧就係好似你平日用嗰啲 conditioner 咁啦，係乳液狀嘅，佢都偏結身㗎其實。擠完呢個啦，之後唔好再過水，就即刻疊加呢一個，咁就好似你 full mask 咁咯。搽完精華之後，再搽一個 cream mask 嘅感覺，搽勻晒下邊成 part 嘅髮尾啦，噏佢一陣，然後再沖水咧，就會好順、好滑同埋好有光澤咯，成把頭髮。我頭先咪話佢哋價錢唔平嘅，400-500蚊一支㗎要。我通常咧啱啱新駁頭髮嘅時候咧，我都唔用佢哋住啊。到後半段真係棘棘地同埋冇咁有光澤感嗰陣時咧，我先出動佢哋咯。即係唔係淨係駁髮啦，如果大家本身啲頭髮覺得冇乜光澤感啊，枯乾又好棘嘅話咧，可以試下藍色呢個咯。我自己本身我咪話啲頭髮有啲炸毛嘅情況嘅，咁我喺洗完頭做完晒呢啲 conditioner treatment 啊，抹乾咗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會用呢一支嘅。呢一支咧，我係之前去韓國 ON 屋企嘅時候咧有試過啦。跟住我就忍唔住自己再買咗咯，應該好多人都有用緊。佢嗰個油嘅質感呢，我覺得都係即係偏結身啲嘅，因為我有用過其他有啲牌子呢，佢真係好水感嗰種油呢，反而搽落個頭度會有種好立嘅感覺。喺你毛巾索乾咗啲頭髮之後搽一層啦，吹到半乾嘅時候呢，你又可以再搽咯。佢真係好滑好順，同埋都係嗰句好有光澤感啊，令到啲頭髮。如果大家成把都係天然嘅頭髮咧，就搽髮尾啦。我自己真頭髮啊，個髮尾係喺呢度噶嘛，咁所以我係搽中段呢個位。咁去到好後期呢啲都開始毛躁啦，先搽埋下邊咯。呢支我唔記得咗個價錢啦，但係我記得價錢唔算係好親切咯，但係真係好用啊。跟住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頭髮嘅造型嘅，即係用呢啲直髮夾或者曲髮夾去夾啲頭髮啦。咁我而家係好少用嗰種圓
型嘅捲髮棒啦，因為咧其實直髮夾都搞得掂嘅話咧，我就冇換嚟換去咯，就咁一支解決。之前咧同大家 share 過咧，我有買咗呢一支 Bioprogramming 嘅直髮器27D Plus 啊，我冇記錯嘅話咧，佢好似要萬幾 yen 一支，有好多 technology 啊，有護髮啊，越夾呢啲頭髮會越靚咁樣嘅。咁我就覺得唔係話好明顯，係因為我用咗佢而啲頭髮靚咗。At the end 咧，我係好少去用佢咯。佢嗰個溫度咧，佢係由40度去到180度。其實我根本唔會用40度咯，因為40度你根本係 hold 唔到㗎，你夾嗰個弧度同埋係夾得好慢。去到180度咧，佢又要啲時間先會上到去，你等待嘅時間又長。我覺得佢夾出嚟咧，做到你想要嗰個效果咧，冇 GHD 咁快咯。最終都係揀咗 GHD。咁但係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咧，我都會帶呢支 Bioprogramming 去嘅。佢哋大部分嘅時間咧，嗰個天氣係冇咁潮濕，你唔需要用好強嘅熱力咧，都可以夾出嗰個造型啦，同埋都唔會話 hold 唔到。同埋我而家完全係俾呢個野花迷惑咗嘛，咁所以咧，我反而係好有興趣買佢嘅直髮夾咯。佢個直髮夾咧有其中一款係闊身少少嘅，咁如果我想夾直啲頭髮嘅話咧，我覺得用嗰個應該都幾好。如果遲啲買咗嘅話，再同大家 update。GHD 嘅直髮夾咧，我而家就係用呢一個型號嘅。咁佢呢個係之前出嘅冰藍色特別版。你撳着咗佢就係咁樣嘅聲啦。Ready 夠熱就會再有一個聲嘅，你就會聽得出。真係好快，我講兩句嘢，佢已經達到嗰個溫度咯。以前咧夾啲頭髮咧，我都冇乜理抗熱嗰啲嘢，直至我睇咗有啲 reels 嘅分享啦，佢哋係夾嗰啲咧，平日你買嘢咪會出張單嗰啲熱感紙咧，佢搽咗呢啲抗熱嘅嘢落去之後咧，真係有啲係可以冇變到黑色咯。如果你成日用啲好熱嘅嘢夾啲頭髮，除咗佢會受損之外咧，你染咗髮嘅話咧，佢係會甩色甩得好快。而家都有努力用下一啲抗熱嘅產品嘅。咁呢支咧，我係見到嗰個測試嘅效果好好啦，咁所以我就特登去買嘅。呢支咧就係噴霧嘅形式啦，佢寫明係 Heat Protect 噶啦。呢個始終係水嘅噴霧嚟噶嘛，咁你噴咗之後咧都要等一陣，等佢冇咁濕嘅時候先去夾咯。因為 GHD 本身直髮夾都好好用啊嘛，同一個牌子咧，咁所以我都直接揀翻咯，咁都用得好安心嘅。咁呢個通常都係會喺夾頭髮之前搽呢一支嘅，佢就結好多㗎，擠出嚟咧，你見都要用啲力嘅，就係咁樣嘅質地咯，一隻都幾結嘅啫喱嚟嘅。咁喺香港嘅天氣之下咧，真係唔建議搽太多，但係搽得太少咧，你又覺得啊，佢到底有冇 protection 咧？其實佢咧結結地噶嘛，都有少少 hair gel 嘅感覺咯，咁所以你搽完之後咧，個質感係有少少唔同咗。咁但係你夾完搞完一輪之後咧，又唔會話好明顯張住晒，反而減少咗啲毛躁嘅。通常劉海咧我就冇特別去搽呢啲嘅，因為劉海係好易立噶嘛，咁你再搽咁多咁 heavy 嘅嘢咧難搞啊。夾劉海咧，我係完全冇任何嘅特別技巧，就係拎起執頭髮之後，少少順住個弧度彎落去。其實你就咁夾一兩下已經係好整齊，有嗰個光澤度喺度啦，同埋有嗰個蓬度喺度。咁有啲朋友仔問我劉海用咩定型呢？其實我自己係好少去定型佢嘅，因為近住頭皮呢啲地方呢，我唔想用到任何定型嘅產品。而家去到呢個年紀呢，真係好 care 髮量啦，同埋生頭髮嘅嘢，唔想用太多嘅 product 接近呢一度啦。如果出去要影相嘅話，其實我覺得帶埋呢啲梳，你臨影相之前梳下佢咪 OK 咯。跟住咧就到後邊呢把頭髮，除咗直髮之外，最常夾就係一個咁樣嘅波浪啦。咁都係用呢支去夾嘅啫。首先咧就將個頭髮分咗大約1/3，用呢啲咁樣嘅爪夾夾起佢先。跟住就分一小束出嚟，然後咧你直髮夾夾落去啦。咁你扭向前，跟住褪落少少，扭向後，一路褪一路扭。咁就夾咗呢個波浪感出嚟噶啦。其實我都唔係話每次都夾得好好啦，咁但係你係由底層開始做噶嘛，所以咧你做到面嘅時候咧，你個手法已經純熟咗噶啦。咁你話後邊啲頭髮點夾咧？其實咧都係掹佢上嚟前面喺側邊咁樣夾嘅，特別係啲頭髮長咗啦，都冇乜太大嘅難度噶。咁好似我咁駁咗頭髮嘅話咧，你嗰個直髮夾咧唔好太貼近你嗰個髮根或者係你嗰個接駁咗嘅位置咯。
啲咁熱嘅夾夾落去咧，係會溶咗啲橡筋。咁嗰束頭髮咧，應該就會 hold 不住。好，夾好咗一層之後咧，我就分中間一層。其實有時懶啲咧，我係淨係分2層就算噶。我分好咗之後咧，又開始夾第2層啦。其實每一層咧都係一模一樣噶咋。你唔使每一次每一個都好完美嘅，因為你可以再補夾翻噶嘛。有啲位如果你覺得夾得唔好，好咁如是者咧，你夾晒3層之後咧，你就會獲得咗一個咁樣嘅波浪捲啦。咁都係我最近比較經常整嘅頭髮。咁整完之後咧，其實你都會有少少毛躁啊，或者啲頭髮飛出嚟嘅話咧，咁我就會再用呢一支咯。呢支咧喺福岡個行李開箱都有同大家講過嘅，咁就係一支叫做Melty Butter， 咁就係一個都係頭髮類似 treatment 咁樣啦，就係一種好滑嘅 cream 嘅狀態嘅。佢又唔算係好立嘅，但係如果你喺香港搽得太多咧，佢會撫平咗你頭先捲嘅攣咯。咁我以前咧啲頭髮冇咁長啦，比較短啲嘅時候咧，我就好中意用呢一個。佢顧名思義就係一個 hair balm 啦，俾大家睇下個質地。你推開咧，佢係少少半透明帶油分，就係有啲護髮油咁樣嘅成分嘅一個balm咯。如果你係中意日本嗰種咧，啲頭髮成日有少少濕濕地嘅造型咧，就係呢一種咁嘅balm。佢嘅好處係咧，完全唔會變硬㗎，因為你用啲透明嘅 hair gel 啊嗰啲咧，摸落去好似箭豬咁。如果你髮尾係好乾燥嘅話咧，佢對於即係撫平一啲毛躁感，亦都係好好嘅。咁但係呢個balm嘅質地咧，用喺長頭髮稍為太 heavy， 咁就用翻呢一啲 cream 狀會比較好啲咯。咁你話啊，嗰日天氣如果真係比較潮濕啲啦，我真係想 hold 個攣 hold 得好啲，定型得好啲嘅話咧，我其實對定型產品唔係好有研究啦。咁呢支咧我都係就咁喺便利店買嘅啫，我就用佢呢隻紫色嘅 3D Extra Keep 嘅 version 啦，佢寫住 Level 4，我冇特別比較過其他，我覺得佢都 hold 得幾結實咯。咁你話難唔難洗咧？我又唔覺得好難，普通用翻洗頭水咧就好輕易洗得走噶啦。呢幾年咧都好興呢一類型嘅產品啦。咁我上次咧就買咗呢一支 Marie 嘅 crossover 版本，俾你梳一啲劉海啦，同埋你頭頂彈起頭髮嘅頭髮用嘅 mascara 咯。佢個原理咧其實就係一支好似 mascara 咁嘅掃頭啦，但係佢大啲嘅。咁入邊就係一啲 hair gel 嘅成分咯，咁所以如果你本身喺屋企係有類似咁樣嘅刷，你又有 hair gel 嘅話咧，你擠出嚟染落去梳咧都係一樣嘅啫，咁只不過佢呢個產品結合咗2樣嘢，咁你用起嚟就方便啲咯。咁樣梳一梳個劉海嘅部分啦，同埋呢度豎起咗嘅毛毛，撫平翻佢。如果大家紮馬尾啊，留啲鬚鬚出嚟嘅話咧，都可以用呢一個 gel 整翻一啲毛流感啊，一啲毛躁炸開嘅位咧，你用呢一個梳一梳咧，佢即刻貼服翻晒咯。而家咧咪好興有啲分界咧，跟住有幾條毛喺前面咁樣嘅，都可以用呢啲做翻嗰個毛流感出嚟。好，咁今日嘅片咧嚟到呢度應該都差唔多啦，又介紹咗好多嘢俾大家啦，希望都對想駁頭髮啊或者有啲頭髮保養問題嘅朋友仔有幫助啦。咁我哋喺下邊留言繼續傾偈啦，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睇翻 info box 下邊嘅資料啦，我會入翻晒啲 product 嘅名啊 link 啊嗰啲俾大家噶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